每年平安夜，廣東道都會有大型嘅倒數活動，而今年嘅主角呢，就係 Twins 啦。而喺記者會度，大會就攞咗阿 sa 當年喺同一個地方嘅相。哇，阿 sa 好似唔係咁中意喎。唔係，嗰張相真係咧，唔係冇準備10年後會攞翻出嚟咁樣噶嘛，肥到咧，係啊，塊面圓唔係一個 baby fat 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今年個意義都好大啊！都係係啊，因為係我哋 Twins 入行10週年，咁啱10年前又喺同一笪地方嗰度。平安夜要開工，阿 sa 咪唔可以同男友一齊過咯，不如叫埋阿 William 一齊玩啦。同你一齊玩。佢中意嚟咯，幫佢參加嘛，都好似有佢安排㗎啦。嗰啲時節應該都係揾錢嘅時節嚟，我相信佢約都未必約到，因為公司又要安排工作俾佢㗎。係啦，揾錢啦，梗係。